時番禺十江尾18鄉，就係而家嘅石基石樓一帶嘅村民，佢哋共同去信奉呢個洪聖王，會將洪聖王嘅神像咧就喺個廟入邊請出嚟，就做一個咁樣嘅神樓，請洪聖王坐喺入邊。當時蕭主任咧就話叫我去睇下嗰個場地得唔得，咁我就去睇到古蹟，唔係睇到而家嗰個文物探知館嘅場地，我就話呢度唔得，唔夠高，因為我哋起碼都要四米幾高。蕭主任就話同我講，佢諗到一個辦法，即係專門起一間專門嘅展廳嚟展出神樓。我咧就好佩服佢嘅決心，因為要起一個專門嘅展廳，入邊要有適合我哋，因為神樓係一級文物嚟嘅，咁適合一級文物展出，有需要好多嘅條件。咁蕭主任都話佢可以做得到，咁我哋就覺得既然係咁樣，咁我哋好應該支持。其實我哋係冇人見過，咁亦都冇圖紙。咁當時第一次搭神樓呢，係搭咗足足1個月。咁我哋有個師傅呢，佢好有經驗，佢就按照榫卯，即係我哋講作木雕入邊嘅榫卯結構，一啲一啲咁將呢個神樓砌出嚟嘅。我哋將160個構件攞出嚟，先做清潔，然後做包裝。咁跟住又發現呢，佢哋之前準備嘅嗰個運輸嘅車呢係唔夠長嘅，因為我哋嗰條龍柱呢就要4米幾啦，又要去揾適合嘅車。咁同埋呢，因為要過關呢，又必須要求呢個車要好大，因為要成個神樓係作為一個整體，即係作為一件文物放喺一部車度。咁即係其實係不斷咁調整呢個運輸嘅計劃，即係會有好多細微嘅地方，可能係原嚟冇諗到嘅，但係好彩當時都解決咗。咁我哋咧呢個展覽名咧就叫做統一屋檐下啦。屋檐咧本身就係中國嶺南建築入面一個代表啦。咁咧我哋好希望以屋檐作為一個切入點啦，咁去講咧嶺南建築嘅故事。咁譬如話係屋頂脊飾上面好多元化嘅故仔啊。咁亦都咧其實咧統一屋檐下咧係響應緊咧我哋嶺南嗰個嶺南建築啦，一脈相承呢一個主題。我哋展覽其實精選咗咧，總共170件套嚟自粵港澳3地嘅展品啦，亦都喺啲展品當中咧會睇到一啲共同嘅背景啦，咁亦都睇到我哋3地各自嘅一啲獨特性嘅，譬如話江南式嘅一個圓樓啦，咁同埋咧其實係去到明清時期嗰個3雕2塑1畫嗰個好鮮明地域性嘅特色。嶺南好潮濕多雨嘅氣候啦，所以我哋會起一啲一啲叫江南式嘅建築。咁其實我哋香港現存仲有嘅，譬如話咧就係大澳嘅棚屋啦。呢一個展覽我哋見到嘅所有展品啦，體現到嶺南建築特色。本身呢一個就係我哋3地團隊嘅一個努力嘅成果嚟嘅，共同克服咗好多難忘嘅挑戰，亦都好開心今日可以俾大家見到呢一個成果。我覺得好開心，即係終於一個咁難做到嘅事都可以做到，可以去到香港，除咗我哋香港市民，唔同國家嘅人都可以嚟到睇到我哋。其實呢個都係優秀嘅中華傳統文化嚟嘅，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可以喺呢度出一啲力，我覺得好安慰啊！